但係呢一部就用呢一隻啦，咁佢就裝上其實就得兩粒螺絲嘅啫，呢度一粒，同埋呢度一粒。咁裝呢嚿嘢咧，試下呢度跌落去。咁呢個用嚟固定嘅。開頭就靠我啦。講住抹一抹先，有啲油嘅上面。有冇紙巾嗰啲或者布嗰啲啊？又有羊肉，這個。老闆有冇用？咁其實佢呢度佢其實好簡單嘅，佢就係靠啲雪油等佢順滑啲。如果你發覺佢流得太多，咁你自己補翻啲落去得嘅。你揾我哋搞都得。擰翻出嚟就 unlock 就可以騰上頭啦。整佢就 lock 到啦。好啦。咁你仲有等等。哇！呢個位咁凍㗎，咁凍嘅呢個位，凍啊！頭先太凍啊，熄咗佢，咁啊整，佢就好凍啊，好犀利，熄咗佢。係咪啦？收嚟自救工具。都係咁凍嘅，有喎。呢個一定要開㗎，呢個吹住呢個震添啊！已經。大佬。開始教嘛。OK， 呢個我係喐得㗎嘛。咁落實佢咧就下邊喺下邊有一個位係可以停嘅。你企呢度冇咁凍。其實我而家唔會鎖晒住，因為佢一定要噴位嘅。我一陣最後到呢個啦。噴到呢邊，咁就係篤落呢個窿度。跟住到個 screener。呢嚿你哋使唔使裝？冇，我哋冇，我哋行嗰嚿嘢。或者佢改咗呢嚿嘢就。係啊，佢收翻嗰嚿嘢，而家裝翻標。呢個 screen 你裝嘅時候就盡量唔好摸到佢塊鏡啦。呢個會如果咪手指毛會有影響啦。有冇分前後嘅呢個？一定係logo去前。哦，logo 喺前 UD 嘅較前後。即係調轉咗你會發覺好怪，因為插線你會調轉咗嘅。係啊，但係好平。係啊，咁推佢。咁原則上睇好似係就係咁樣啦。我應該開咗呢個先。其實佢呢度唔可以彈嘅。睇環境啦，通常我就會將呢邊貼啲。嗰個距離，嗰個距離要幾多啊？距離一陣間前後都得係咪啊？個畫面咧就我對你講，我要 lock 咗呢度先。好凍啊！唔係。呢個 screen 咧，你都要固定嘅。就呢度有一個，兩邊都有兩個，就係兩個6個字嘅。
係啊。咁咪兩支條條啦。基本上差唔多多完㗎啦，咁就仲爭呢個係放就得。咁點樣噴呢個咧？其實就要打光，當然。